歡迎收睇 G Channel Ultra。嗱，有心唔怕遲啦，幾時都係入坑時嘅。嗱，今集內容咧主要咧都係圍繞翻中意用手機聽歌嘅用家噶。咁啊帶嚟咗有 DD Hi-Fi 嘅 TC44 Pro M3 嘅 DAC 啦，同埋啦 Quatari Audio 嘅 Rampire 一對有線耳機噶。嗱，今次呢個組合啦，唔單止咧方便易用啦，性價比高，而且咧聲音方面咧都係 OK 噶。咁最緊要咧就係咧價錢夠平民啊嘛。咁到底咧個表現係點咧？即刻同大家一齊研究下啦！我哋先睇下呢個 DAC 先啦，咁啊 DD Hi-Fi 啦，咁不嬲都係玩啲精緻嘢嘅。而今次呢個 M3 嘅 DAC 咧，咪設計相當之簡約啦，咁就好細個嘅啫，長方形咁樣，啱啱好咧就可以咧插喺呢個手機嘅底後邊啦。咁就咧已經可以用得到啦。咁用到呢個鋁金屬嘅材質嘅，望埋去啊相當之精緻啦，而且咧都有翻啲咁多嘅重量啦。咁旁邊咧就會有一條咧皮做手繩啦，咁就都方便攜帶嘅。咁有時就咁細粒咧就咁攞都容易跣手啊。咁啊可能有翻個手帶咁箍住嘅時候咧，咁攞出嚟嘅時候咧都話冇咁容易跌落地下咁樣噶。咁啊另外啦，配置上邊咧咁有呢個3.5啦，同埋4.4嘅平衡頭嘅。咁咧已經咧可以完全 cover 晒啦，一般嘅 IEM 啦，同埋咧頭戴式耳機都可以用得到噶啦。咁咧佢 DAC 方面咧用到咧2粒 CS43198嘅，咁同時亦都支援到啦 DSD256啦，咁啊最高支援到 32bit 384kHz 嘅 PCM 格式檔案噶。咁即係鍾情於呢個 Hi-Res Audio 嘅朋友咧，咁就咁呢個 DAC 咧就已經可以聽得到噶啦。嗱，輸出方面啦，3.5咧有90個 MW 啦，而4.4mm 平衡頭呢一邊咧都有成120個 MW 嘅，咁啊推力咧都相當之唔錯啊！咁另外都留意到啦，咁啊另一邊啦，即係插頭嘅另一邊咧，就有一粒咧細細嘅 LED 嘅。咁佢可以咧顯示咧唔同嘅編碼啦，好似譬如行 PCM 嘅時候咧就會出藍色啦，咁 DSD 嘅時候咧就會出翻個綠色噶啦，咁啊咧方便咧俾大家睇翻咧而家聽嘅格式嘅。咁但係咧我就覺得佢有燈仔咧真係實在太過細粒啦，真係細到咧基本上即係你唔留意咧都可能唔知道咧旁邊會有粒燈仔嘅。咁呢度咧大家要睇嘅時候咧就要留心少少啦。嗱，用法非常之簡單嘅啫，咁佢冇分左右嘅，咁啊隨便插啦，咁啊就你手啦。咁啊插咗落個底嘅時候咧，咁啊手機咧，你第一次去用嘅時候，譬如 iPhone 咧，佢就會問你係一個係咩 device 啊，咁你咧揀翻 headphone 就已經 OK 噶啦。咁然後咧你插個耳機落去啦，咁就咧即刻咧就可以聽到歌噶啦。咁啊相當之簡單嘅。咁至於聲音方面又係點咧？咁喺 iPhone 上面嘅表現咧，佢提供到一個啦生動咧又清晰嘅高頻嘅，咁有鮮明嘅光澤感啦。嗱，尤其咧聽 hi-hat 啦同埋鈴聲嘅部分咧，都可以好清楚咁樣咧呈現翻出嚟嘅。咁佢嘅解釋力咧都係相當唔錯噶。嗱，聽女高音嘅時候啦，更加可以突出到啦一種用窄嘅表現嘅。咁啊 M3 嘅控制力咧都 OK 幾唔錯噶。嗱，就算咧配搭啲啦中性啦或者係清亮啲嘅 IEM 都好啦 ，M3 啦仍然可以保持到咧平滑悅耳嘅高頻嘅。咁至於中頻方面啦，就屬於咧乾淨自然啦，同埋處理弦樂同埋 keyboard 咧都係夠清晰同埋細緻嘅。咁特別咧吉他嘅擦弦聲係相當之到位噶，而且清爽得嚟咧有翻少少嘅暖度。聽男聲嘅時候咧就會有一份咧飽滿嘅感覺啦，可以帶出到一種咧豐富嘅質感。嗱，女聲一樣有足夠嘅清晰度啦，同埋咧情感嘅細膩度噶。嗱，整體嚟講咧，中頻都好平衡嘅，有出色嘅動態，俾人咧有一種咧好舒服嘅聽感嘅。咁攞嚟聽下慢歌或者 jazz 嘅話咧就一流啦。咁另外咧低頻啦就係屬於咧中性，有翻啲暖度啦，衝擊力同埋亮感咧就唔算話好強。不過咧 click drum 同埋 sub bass 咧都可以呈現到豐富嘅細節。咁每一次咧敲落去嗰下咧都可以好清楚咁樣聽得到噶。假如咧配一啲中性嘅 IEM 啦，就可能會覺得個低頻咧就唔夠喉啦。咁動態咧就會差咗少少。咁但係咧勝在調音咧就係爽快乾淨啦，清晰明顯嘅。咁唔會咧同中頻咧溝埋一堆。咁中意咧有翻少少低頻，做一個點綴嘅用家嘅話咧，咁今次啊 M3 嘅低頻咧你應該會幾中意噶。然後咧講下耳機啦 ，Quatari Audio 嘅 Rampire 啦。嗱 ，Quatari 咧係一個咧新加坡嘅品牌啦，成立喺呢個2019年嘅。原本咧就係一間咧做線嘅工房嚟嘅啫。咁但係冇幾耐就開始咧做耳機啦。咁最近咧佢嘅產品咧就開始引入嚟香港啦。嗱，咁耳機方面啦，咁佢用到一個咧3D 打印嘅樹脂材質啦。咁啊成粒咧就好細粒嘅。咁
相當之圓滑啦。咁表面咧就做翻啲拋光啦。咁望落去咧幾亮晶晶下㗎，而且咧 size 係非常非常之細粒嘅。我相信啦，如果耳仔細啊或者女士們戴嘅話咧，應該都幾啱用嘅。嗱，咁我都帶一帶俾大家睇一睇啦。咁真係相當之細小啊！呢個耳機係啦，咁細粒嘅啫。咁又咧又係戴上耳仔，咁塞入去啦，非常細粒啊！咁樣塞咗落去啊。咁我耳仔嚟講咧都仲有啲上下位整啊。咁但係咧佢因為嗰個導管咧都幾長啊，咁變咗佢可以咧成粒咧就可以完全塞入去個耳度啦，亦都好好咁樣藏喺個耳窩度，咁唔會有頂耳啊。咁戴上嚟都係相當舒服嘅，夠細粒啦，咁又唔會為啲嘢突出嚟啦。你見到咧，啱啱都係喺我耳仔咧都係平晒㗎啦，咁啊唔會有啲外露部分嘅。咁另外咧，佢嘅密封感係相當唔錯嘅，咁而且個隔音做得好好啊。咁原因咧就係因為你本身係一隻咧動鐵單元，咁佢又唔需要咧用一啲氣孔咧去將裏邊腔體裏邊嘅氣壓咧係排走嘅。咁所以咧可以做多種咧好似戴緊呢個藍牙耳機啦，非常好嘅 ANC 表現咁樣樣㗎。咁對於日常用嘅時候啦，咁可以有效咧咁樣隔住呢個環境嘅噪音啦，對於聆聽方面咧都係有幫助㗎。咁另外咧線材方面啦，咁啊都相當之柔軟啦，同埋咧就比較偏幼一啲嘅。咁佢用到咧自家嘅 Carbon 3耳機線啦，咁啊成條咧係相當之柔軟啦，咁同埋輕身嘅，咁啊非常之好用啊。咁而且咧翹線咧都係靈活啦，咁啊成條咧就咁翹埋佢，咁就可以噶啦。咁啊又由於咧真係成條真係好輕啦，咁我就覺得咧佢嗰個用起上嚟嘅時候咧，都係一個方便同埋舒適嘅一條耳機線嚟嘅。好啦，咁講咁耐，咁至於聲音方面又係點啦？嗱 Rampire 咧一啲都唔難推㗎，咁啊接咗 M3 駁喺手機上面用咧，大約咧推到20%咧已經相當之夠聲㗎啦。咁聽出嚟嘅聽感咧 ，Rampire 聲帶咧屬於溫暖中性啦，咁啊走中下盤嘅，調音咧就係偏暗一少少，咁左右嘅延伸啊同埋擴散感咧都係適中嘅。聲場咧係比較集中一啲，空間嗰個表現咧就有限啦。不過成像咧同分離度咧表現都唔錯，樂器之間咧都可以聽到明顯嘅距離感㗎。嗱，高頻咧稍為咧暗咗啲啦，會有一種咧朦朧嘅感覺嘅。咁而一啲微細節嘅表現咧都係一般㗎。嗱，雖然係咁啦，但係呢種調音咧聽一啲舊版嘅慢歌嚟講咧，都幾舒服同悅耳㗎。而中頻方面咧就屬於飽滿豐富、平順自然，有清晰嘅表現，分離度都係 OK， 唔算咧特別出色，反而咧中低頻嘅着墨咧就較多。咁呢種調音啦，聽男聲咧非常之有利啦。咁但係咧聽到女聲嘅話咧，就爭咗一種咧細膩柔情嘅感覺㗎。而低頻方面啦，嗱通常用一個咧動鐵單元嘅話啦，都比較容易出現一啲啦平坦空洞嘅感覺嘅。不過喺 Rampire 上面啦，低頻咧都算係幾紮實，速度咧又唔會話好快，有一種爽快點到即止嘅表現。聽某類型嘅歌曲啦，Sub-Bass 嘅殘響咧就比我想象中長啦，就好似飲咖啡咁樣啦，有一種咧回甘嘅味道。不過咧空氣感咧就唔係好夠啦，感染力咧都係差咗少少嘅。咁呢啲咧都係因為啦動鐵單元啊先天性結構嘅限制啦。不過 Rampire 嘅低頻咧仍然都可以捕捉到咧一啲音樂嘅氣氛㗎。嗱，可能聽完個聽感啦，係咪發覺個 Rampire 咧個聲音上面都係爭少少㗎？咁所以咧我就試下咧換一換耳膠啦，咁啊試一試咧用呢個 Arsena 嘅 Sennheiser EF8 Mithril 咧就試一試睇下個聲音上面咧可唔可以有啲幫助啦。嗱，今次 Mithril 咧就幾特別啦，咁啊加入咗呢個醫療級嘅不鏽鋼導管啦，因為咧佢今次嘅材質咧就係透明啦，咁啊裏頭會有一個金屬導管啦。咁而耳膠嗰個質地上面咧都係適中嘅，咁就唔會話太軟或者太腍啦。咁我變咗戴上耳仔嘅時候咧都係舒服嘅。咁另外咧佢嘅質地表面咧就有啲黏黏地嘅感覺嘅，咁就可以咧好好咁樣留喺個耳仔度啦，就唔會因為咧鬆脱咧而跌出嚟噶。咁但係因為呢種黏嘅材質啦，就會令到佢咧容易黐塵啊或者黐耳垢嘅。咁變咗大家咧每次用完之後咧就記得清潔翻啦。咁至於 Mithril 放喺 Rampire 上邊咧個聲音表現會係點咧？嗱，最明顯咧就係低頻咧凝聚力咧就好咗啦，有翻一個層次感嘅；而中頻嘅音色就更加潤澤動人啦，咁多翻一個情感嘅表現。人聲嘅口型咧都突出咗，特別咧就係創新嘅不鏽鋼導管設計啦，可以成功咧令到呢個高頻通透度啦，同埋聲場嘅開揚度咧增加咗唔少噶，可以改善到 Rampire 本來音場咧唔夠闊，高頻咧缺失嘅情況，咁令到咧三頻聽起嚟咧變得平均，聲音咧就更加之雜食啦。今次呢款 Mithril 嘅耳膠咧喺 Rampire 上面咧都係幫到手噶。
好啦，咁最後咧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啦 TD Hi-Fi 嘅 TC440 Pro M3 嘅 DAC 啦，同埋 Quartori Audio 嘅 Rampire 啦。嗱，成個組合咧，我覺得最正咧就係夠晒便攜啦。咁啊兩件東西都係咁輕巧嘅，咁啊就咁咧插喺手機上面咧就已經可以聽到咧高品質、高解析力嘅音樂檔案啦。而另外咧 Rampire 已經係夠晒細啦，又夠輕嘅，線材方面咧都係夠幼細啦，又靈活㗎。咁用起嚟咧又唔會有累贅嘅感覺，而聲音方面咧都係過得去嘅。咁對於入門嘅耳機嚟講啦，攞嚟聽下流行曲，絕對咧係勝任有餘㗎啦。假如咧你中意聽 live 啊或者係 Dolby Atmos 效果音樂嘅話咧 ，Rampire 嘅表現咧都相當出色㗎。咁如果你都係習慣用手機聽下串流音樂，又想初嘗一下咧有線耳機嘅質素，但係咧又唔想一抽二掕攞咁多嘢出街，同時咧 budget 咧都有限。咁今次 TD Hi-Fi 嘅 M3 DAC 同埋 Quartori Audio 嘅 Rampire 呢個組合咧，可能咧就可以幫到你啦。嗱，最後咧都要講翻一句啦，人人聽感唔同嘅。以上咧都係我純粹我個人嘅分享嘅啫。如果對呢個組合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落鋪咧試一試佢啦。好啦，今集嘅影片分享咧就講到呢度啦。咁記得咧臨走前咧俾翻個 like 啦，同埋咧可以將影片咧分享出去啦，咁令到咧更多中意玩耳機同埋聽音響嘅朋友咧睇到呢條片啦。即刻咧就會有更多唔同嘅耳機音響咧分享俾大家嘅。我哋下條片再講過，拜拜。